嚟到你嗰啲燃料溝唔勻全咧，就變咗又就爆咯，爆咗我咪又執出嚟咯。有時嗰啲我哋嗰啲遇到落水天嘅時候咧，喺個花盆出邊嘅外皮係乾噶嘛，係入邊濕嘛。有佢哋殺啲火烘個火比較大啲時候咪就收縮，即係個水走唔出就爆咯。爆咗我哋又唔知道嘅時候啊，死啦！燒上嚟啊，唔好彩嘅，佢個腳爆咗，企唔穩就冧落去，就睇少個倒模。如果燒唔到就冚火爐停咗，最後等佢凍咗就攞翻出嚟。所以有時我啲朋友講，你哋攞嗰啲銀紙去買嗰啲燃料翻嚟，又想去變黃金，有時冇注意到，我失敗咗咯，變咗灰咯。